啲係好就係好，係。況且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，亦都係香港人。嗯。清潔啊，有人同佢做啊，咧即係有抹地掃地，有人同你執嘢係啊佢洗衫、晾衫，乜都做，換床單、換被單、換枕頭袋，乜都做。你要佢乜嘢咧，佢都肯同你做。未來咧，我將會以香港人嘅身份去到退休年齡。如果真係有需要住養老院啦，以呢個角色去感受下之後咧，我博士一定會住過嘅。住完之後咧，係會俾8大評分嘅。咁希望呢8大評分咧，能夠方便大家去大灣區選擇養老院嘅時候，俾到數據大家去決定同埋去選擇啦。所以記住，大家睇我嘅片一定要睇到片尾啊！因為我評分咧都要喺最後咧去作出呢個評價嘅。同埋咧，每一個項目如果佢分數高的話咧，我哋會安排一啲養老院嘅考察團嘅，無論喺珠海啊、中山啦、廣州啦、深圳啦、大灣區城市，只要有優質嘅養老院，經我試住之後，如果評分，我覺得係啱香港人可能一個選擇嘅，我都會咧安排咧有呢個考察團，咁啊等大家親身親眼你都會睇到，記住睇到片尾啦。點稱呼你啊？我公太。公太，你咧？李太。李太，我姓沈嘅，OK 嚇，沈生沈太。你住咗幾耐嚟？住咗大半年啊！大半年，感覺點啊？我哋今次嚟咧，講翻介紹咗自己先啦。我哋今次嚟咧就係我哋想自己體驗一下，體驗一下住呢度嘅生活係點樣樣。係啦，咁如果當然啦，有啲嘢要改善嘅，咁我哋都希望反映下咁樣咯，係咯。咁樣咯。但係住得開心嘅，咁啊梗係介紹多啲。唔係你哋喺度住嘅，可以試住啊，係啊。可以試。如果我住得好，我爸爸，因為我爸爸90幾，可以自住啊嘛，住8日㗎嘛。大把呢度100幾都有啊，同我哋做100幾啊，係啊。 100幾哇，咁健康啊！咁所以我諗住住得好，咁我爸爸媽媽有需要就。婆婆102嗰個咧。不過仲唔行出嚟食嘅送飯咧。送飯去。係咪佢哋身體都好弱？100幾身體都比較弱啲咯，佢唔係佢呢度照顧開㗎嚇，佢本身身體係好嘅。哦，102啊！你咧？你住咗幾耐你？佢少過我。佢少過你哦。我舊年年30萬入嚟。哦，舊年年30萬，哦，舊年30萬。點解唔得意啊？佢耐過我。佢揀年30萬過嚟嘅。原本我兩公婆住嘅。我原本兩公婆住嘅你。兩公婆住，我先生就死咗。哦。即係入咗呢度老人院之後咧。佢係過咗嚟先走。哦。住咗3個月就走咗。OK。佢冇咩病嘅，其實即係好多嘢係冥冥之中啊。係。即係解釋都好難解釋。唔係呢間老人院害嘅就絕對。唔關間老人院事，係啊。你自己享唔到福，咩老人院係幾好嘅。點食用啊，乾淨啊，啲人又好啊。其實我介紹咗好多朋友住呢度嘅，都話唔錯嚇，都話唔錯，因為呢間乾淨啊，係嘛？香港人最緊要乾淨啊嘛，係嘛？乾淨，同埋啲住房啊嗰啲都好好啦。我而家都我唔多老公一齊咧就17000幾住個房都幾大嘅啦。兩個婆一間房。喺度啦，我就去咗3樓住，就9800。呢度係無可否認好關埋啲老人家嘅，一個人，乜都包晒啦。好，一陣間影下先。咁啊睇醫生嗰啲梗係唔包你啦，即係平時有咩少少唔舒服啊，呢度叫呢度啲醫生啊嘛，睇一睇你唔知使唔使錢我唔知啊，因為啲錢唔係我交嘅，我啲女交。哦，不過坦白講啊，9000幾蚊香港就冇咁好嘅服務，冇咁好嘅環境咯。因為我嗰時我爸爸都住過，10000幾蚊啊，仲係都係得個簡辦嗰啲，係啊。佢而家去到1號樓嗰度住咗平㗎啦。哦，1號樓平啲㗎？1號樓嗰邊平啲，2號樓嗰度房間又貴啲。哦。1號樓嗰度平。我1棟。1號樓嗰度。你本嚟2棟㗎嘛？環境嘅轉咗。佢而家5、6000蚊都得㗎啦，已經。係啊。用啫，同我慳錢啊，可能有位即刻慳翻2000蚊。哦，而家5、6000蚊得啦。如果你喺呢度嘅樓上，點解1號樓會平啲咧？點解咧？依家搬咗去1棟咧，慳翻2000、99，即係1萬。哦，啲標準唔一樣，即係好似酒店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啊經濟啲啦。
係啊，佢好。工作人員嚟嘅，社工，同我哋去街買嘢食嘅，我哋係啊，咁好啊。即係要佢哋喺度，我哋先至出得門口。係啱嘅，安全啲啊嘛，係咯。好好嘅。一個月我帶佢哋出去2次，一個月去2次啊。去超市買嘢，去要 happy 啊，要高興啊！你哋都好忙好辛苦喎。頭先我同你傾偈，8點幾開始一路忙，原來好多節目喎，原來佢哋啲。但係呢度咧，一個月係咪可以出2次啊？係啊，一個月去2次。一個月出2次。買嘢都可以出去行下。間老人院做到啦。我就係中意呢度啲阿姐好。係啊，有啲好惡㗎。我哋呢個導師啊，呢位導師好好嘅，我哋呢位黃姑娘好好嘅，我哋呢位導師好好。所有任何一位導師都好好。你睇話雙手舉起雙手。老人家好好嘅依家。但會唔會香港人嗰度會唔會怕溝通？即係佢哋多數用廣東話同普通話咧？呢個有冇難度啊？其實我想知。冇難度㗎，你講錯咪慢慢講。其實學埋普通話添喎，學多個語言添喎，你本來識唔識普通話㗎？本來唔識㗎，本來唔識嘅。啊，咁你好叻女喎你。係好叻，識1-2句啫。啊，知道咗出嚟做早操㗎，我見到好開心喎。係。我哋成日都咁開心嘅，因為住咗呢間老人院咁好，又冇人蝦，係嘛？你睇咧，就2個人一間房。我自己一個。喺度自己一個啊，2個都可以訪問下嗰種感受係乜嘢可以啊！哇！真係嗱，講明啊，我唔識啊，你帶佢哋㗎，唔係賣廣告㗎，佢哋全部啱啱我哋擺。我哋一齊食飯嘅啫。冇講嗱，我又講而家工資冇係啊，冇著數嘅，冇嘅。啱，仲有發自心口，係啊，發自心頭係發自心頭。啲係好就係好，係。況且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，亦都係香港人。啱唔啱啊？啱。我哋香港人唔貴啊呢度。係啱啊，講得啱啊，講得啱啊。喂，最緊要啲阿姐。同埋過到你以前未過嚟啲啊啲。最緊要係佢哋喺嗰度住得一日好過一日，好過一日，身體好。幾靚。最緊要係身體。靚女。阿梁姨以前啱啱嚟嗰時身體冇咁好嘅，點解而家越嚟越好？係啊係啊，我初嚟啊，唔好啊。哦。初嚟啊，你哋好，我都好，我開心啊！你哋住得好，我都開心㗎，係咪？short 過啊！邊個啊？我啊！啱啱嚟嗰時身體好差。我唔好啊，接受唔到。同埋嗰啲藥丸啊，因為我喺而家越嚟越好咯，好叻女㗎啦，係。攞嗰啲藥丸同埋私家。點解要嗰啲咩嘢㗎嘛？點解要嗰啲菜湯㗎？好多素肉裏邊你冇裝嘅，冇裝啲湯嘅。嗰種湯嘅，嗰種菜湯嘅好靚嘅。但係嗰啲藥丸一溝咗之後咧，我嗰啲藥丸咧就係有心臟病、血壓藥同埋隻耳仔啊！我呢隻耳仔聾聾地㗎，一向都係嘅。係都係嗰啲藥丸嗰度溝出嚟嘅。點知一食嗰隻藥丸咧就撞咗個神經病出嚟啊！開始啊啱啱起手啊，好彩救得快啊，唔係傻咗啦喎！對一個藥問題。啊！真係幸運到不得了，所以呢度啊，我同個女講，個女啊初初都叫我阿媽你好走啦。呢度太過消費高啊！我話女，我就喺呢度啦。就算消費高嘅我都唔會走，我第日死我都會喺呢度死嘅。喺一個老人家揾到呢度咁啱，我就死都喺呢度。因為呢度有一條龍服務㗎。一條龍服務，哦。上次你先生喺呢度走都係一條龍服務。唔係，我先生入咗，即係住咗3個月。係。3個月呢個老人院冇事，耳仔好。啱尾之後唔知邊度唔舒服咧，好奇怪啦，總之唔講唔長。係。佢哋有醫院有啲進展，我個仔就話唔好啦，即係有啲進展好唔方便啊嘛。本來喺香港已經配咗隻耳機㗎啦，屯門醫院。嗰隻機唔得。喺屯門醫院啊，入咗手術之後咧，唔知搞乜鬼，即係未做過。我去屯門醫院走嘅。有呢度唔好，唔係呢度走嘅。已經解釋咗俾我聽㗎啦，係第一代。
佢話你諗過啊？入醫院啊咁樣好幫忙嘅，好幫忙，冇話唔理你嘅。全部即係接救護車，呢個大陸救護車嚟到呢個邊界，香港個邊界，就接佢接佢過去。O K。咁啊對接，即刻車去醫院。所以我抵受唔到咯，我都好好嘅，我寧願掉鬼咗佢。都冇話延住，又唔好賴醫院，即係已經做到足啦。係啱啊！幾多歲啊你？你幾多歲啊？歲數77歲。77歲啊！哇，精神好好喎你，精神好好。本身未住呢度都好好㗎。唔係話呢度係啱，即係 keep 得好，係啊自己 keep 得好，keep 得好，自己先好。咁初入嚟咧，佢啲言語溝通啊等等慣唔慣啊？同個老公一齊入嚟啊嘛，好開心嘅住得，又乾淨。夫婦一齊真係開心嘅，又有得傾下咁樣嗬。我係啱尾啊，我老公行唔到乜計啊嘛，要坐輪椅啊嘛，咁咪出入要偷嘢咯，冇所謂嘅呢啲，一兩公婆冇所謂啫。同埋呢度推輪椅好方便啦，呢度推輪椅，有電梯乜都有。都好啊呢度，所以我同埋而家呢度越嚟越多香港人住啊，多香港人住咧，你哋又容易交朋友傾偈啦，又中意同阿婆婆。一個人住咧。我哋呢度係唔係好方便？係因為自己生活習慣同人唔同。哦。所以我就轉咗去第一棟啊，佢有幾棟㗎嘛。獨立房。第一棟3樓，自己住一個房。我個女同我調嘅。我話媽唔好同人住啊，好麻煩嘅。就自己住。咁啊自己住得好咯，自己咩點樣清潔啊，有人同你做啊，咧即係有抹地掃。有人同你執嘢，係。去洗衫、晾衫，乜都做，換床單、換被單、換枕頭袋，乜都做。你要佢乜嘢咧，佢都肯同你做。已經係好好啦嘛，乾淨啊嘛，冇一陣味嗰啲老人入咗一陣嘅嘢。係，呢個我絕對贊成。我其實之前都採訪過，我都去。點解呢間咁好咧？係空間好大嘅。空間。即係個花園啊咁樣好大，因為曾經上過電視㗎啦，呢間屋。係啊。你知㗎啦，我知。即係唔使質疑啦，因為佢係政府有份搞啊嘛，所以啲嘢咪做得好咯，係啊，因為政府啊，梗係啊。政府有得搞嘅，但係好多時咧就租嗰啲樓上樓下嗰啲咁嘅，即係2樓嘅大層，3樓嗰個大層冇呢度咁樣。佢自己起喎，自己起喎。我初嚟呢度，我以為呢個係個賣樓樓盤嚟嘅。我又唔聽得好清楚。要唔要自己起嘅？即係如果你父母老咗咧，你都唔好請工人，工人未必好靠。好酷啲啊！工人未必可靠啊！咁先進嘅嘢，我哋真係落後啦。我個女都唔會請工人服侍我哋。佢嚟呢度，我女又探過晒呢度嘅，住咗幾日㗎啦。個女可以即係喺呢度嘅。即係你嚟到親自住喺度。係啊，佢有個地方俾佢。咁佢好孝順喎，即係幫你睇下得唔得先喎。住就得㗎啦，即係費事阿媽俾人哋糟質啊。係，啱，孝順。我最細嗰個喺北大。好啊，住得開心最緊要嚇。已經冇咗老公啦，仲俾人糟質。開玩笑啊！你幾時去買嘢食啊？出去。幾時去啊？幾時咧？幾時去啊？10幾號啦。你通知我喎。哇！車嚟車去。10幾號我哋有未啊？最慘呢度就冇得自由出入。係啊。即係唔見咗個女咧又。唔係你家人嚟帶你去都得，自己出去梗唔，自己出去一定唔得。佢咧就帶我哋去。帶出去哦，係。一個就帶幾個㗎咋，唔係一群㗎。一群佢照顧唔到，係大件事。但係我哋正常㗎嘛，大佬。唔係㗎，旅行團啊，有時都大流啦。走失咗啊，真係冇得做啦。係啊，同埋尤其是去呢度好多都唔係本地人啊嘛，出到去咧地方唔熟啊。唔食乜係㗎。啊！依家就算講普通話歪歪地啊，講錯咗佢可以糾正翻你。嗱咁啊，到我講下啲食品啊，係嘛？咁啊，當然啦，養老院咧，養老院，養老院，正嘢啊！即係正嘢啊！嗱咁，其實我嗱即係你話健康咧，我最中意個菜粒，嗰啲菜心粒咧都係好甜嘅，甜嘅菜心嚟嘅。嗱，當然啦，喺養老院咧一定唔會話嗰啲話鮑參翅肚，因為健康係排第一嘅。
同埋安全啱你要求你可以提出嚟㗎嘛。我哋兩個係好朋友嚟嘅。我哋兩個好。呢個咩飯嚟啊？媽咪你食唔食到出嚟啊？糙米。糙米飯啊！哇，糙米飯好喎。咧佢專登腍腍糙米啊，好啲。腍腍地啊！因為老人家有時啲吞咽我。呢個糙米飯。冇啊！你入嚟體驗喺邊個住啊？想體驗下啫嚇。體驗。唔係，佢爸爸都90幾啊。我爸爸90幾，我媽媽80幾。喺屋企啊？係啦，咁我自己體驗下先。咁啊，如果佢即係有特別需要嘅時候，咪嚟咯。而家我哋兩個一齊住，其實都擔心，因為我媽冇胃口啊。你第日如果一齊住，帶佢嚟呢度睇下，中意咗咧就可以住2個人嘅房。佢見到啲人高興咧，自不然心。咁樣啲有人急救嚟啊嘛！呢度側邊有間大醫院。咁大醫院係啊。你哋兩個老人，大家互相幫忙喺屋企，你有事你點搞啊？而家我老婆咪要日日都要過去咯，日日過去咯。但係我最中意去就呢個薯仔炆豬肉，呢個好好食。薯仔炆豬肉呢啲家常便飯啊，真係。我呢度係個女揾啊啫嘛。個女揾我。佢上網揾嘅。係嘛？上網揾到自己嚟住咗7日，都覺得 OK 啦咁。我就係覺得啊，會唔會佢如果個薯仔炆豬肉咧，個薯仔好甜。啊，頭先唔知呢啲係咩啊？我而家試下先啊。幾好味啊！薯仔炆豬腩肉。係啊。咁但係因為我哋住香港，酸心啊！搭車嚟都要酸心抹肉啊！酸心呢個餸飯一流。2個幾鐘，咁我就諗緊2個幾鐘。同埋呢個矮瓜。出門口啊！佢話咁遠2個幾鐘。嗱，好多啲網紅咧，拍啲美食佳肴拍得多。咁啊，博士拍呢個養老院嘅餐咧，應該冇人拍過。咁當然啦，佢啲菜式咧，餐唔同嘅，同埋一個蛋花嘅番茄湯。你又唔係袋錢落袋，所以你係好就係好，唔好嘅就唔好咯。嗱，入咗嚟第一餐同埋第一集啦，叫做大家就體驗下啲老人家喺個飯堂度食飯。咁大家頭先睇到鏡頭啦，其實幾熱鬧嘅，見佢哋個幾一路食飯一路傾偈啊，幾熱鬧幾開心啊。其實都唔會悶嘅喎，嚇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幾開心嘅，因為上次大家記得我上一次條片嗱，你右上角，如果大家未睇過右上角，你就撳嚟睇下。咁嗰次有一對香港姊妹婆婆咧。當時都話初去嗰陣時成半年前啊嚇，咁我都話：哎呀，博士，不如你都拍下片，而家養老院咁好，介紹下，就多啲香港嘅老人家過嚟一齊啦，咁啊熱鬧啲咯。咁我今次嚟到，我發覺就真係多咗好多香港老人家喎，多咗好多喎，因為頭先成台都已經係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嚟講睇到佢哋多咗朋友啊，係啦，多咗朋友啊，大家可以傾下偈啊。咁我睇到都開心啊嚇！好，咁我食埋餐飯先啦。咁咧食完飯之後咧，如果行動方便咧，就可以自己攞翻嚟呢度咧，咁佢就幫你洗噶啦。OK 嚇，咁都好啊，等佢哋喐動下、運動下咯嚇。咁啊，原來咧頭先亦都撞咗一台係加拿大嘅，啱啱過嚟試住嘅，係啦，加拿大我啲 fans。咁啊幾好啊！咁你加拿大住邊度啊？你加拿大就多倫多啊？佢哥哥就住多倫多，係啊，多倫多成日要鏟雪嘅喎，係咪啊？可以啊！流曬口水跟你。空姐旅遊嘆世界係嘛？同埋我哋而家成立咗個華僑級啊，華僑交友級啊！日後你得閒咪參加下咯全部都華僑嚟㗎，好開心㗎，全部互相交朋友啊咁，因為知華僑翻嚟有時識翻啲朋友啊嘛。好咁啊，我見到都開心啊！多謝你支持啊，多謝晒。睇順便呢度好係啊，佢邀請我哋參觀啊，好開心啊！好啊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佢好心急啊，好想我快啲去參觀。你而家去邊度啊？去參觀佢啊安樂窩。我就住喺呢個第一棟。好啊，好。
3樓。哦。呢度就前邊。好好好。呢度就係前邊，我就住喺後邊。妹妹啊，你去啊去我嗰度睇咗先啦。去我屋企睇咗先。嗰度睇下你唱歌唔係幾好睇嘅啫。但係我哋即刻嚟揾你啊！派黃姑娘霸個位啊！即刻嚟揾。係你霸定個位，我依家落嚟，我依家落嚟，好好好好好。即刻嚟揾你啊！唉，幾開心，幾熱鬧，幾熱鬧啊！仲好多錦鯉㗎呢度嘢。好好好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應邀啊公太呢度參觀佢個安樂窩。咁啊，大家冇想睇咧？下一集啊 ，OK， 下一集啊，參觀下公太個閨房 OK 好。不過嗱，提醒大家啊，其實一直以嚟咧，我哋都有呢個養老院嘅考察團嘅 ，OK 嚇，未停過嘅，每個星期都出發嘅 ，OK 嚇。咁咧，大家睇到張 poster， 咁啊，大家其實好似阿博士一樣啦，大家我而家博士有好多即係揾到好多我覺得唔錯嘅養老院，大家咧就譬如珠海啊。廣州啊、番禺啊等等嘅地方，咁啊大家其實可以打下邊嘅電話去諮詢有邊啲係養老嘅考察團、養老院嘅我哋會帶大家去考察，親自去睇。